嗱，各位兄弟姐妹啊，想食靚雞呢就要來嗰啲地方，見到嘛？嗰地方環境靚。而家又喊個朋友落去捉個雞上嚟煲，佢講佢啲雞靚，我就決定試一試佢個雞。雞好唔好食，用清水一煲我就知道。有時候呢，我係吹牛蟹就得嘅啫，係咪咯？準備湯雞，嗱個雞就放落去嘅，夠快啊！嗰隻馬騮，哎呀，走，哎呀，嘿掹毛，哎呀，啲馬騮講30秒湯個雞咁啦，都好犀利哦！哎呀，未得嘅，未得，馬騮。我見你冇湯雞，你要雞絲咪食？冇要喎，雞翅忽冇要。留雞幾陣有呢隻河，冇咗河。可以。清水煲雞，清水煲雞啊！哎呀，睇到嘛？呢應該係最簡單嘅烹飪方法係嘛？你哋大家都見到啊，咩嘢都冇放。哎呀，睇到嘛？而家已經講嘅冚蓋、細火焗3分鐘咁樣就 OK 啦。一定要細火。雞湯我要放紅落去一甜，放啲鹽得啦係嘛？我隻雞神奇啊！我同你講，乜嘢調味都冇有，就係放鹽得啦。開蓋，哎呀，哇，都有陣香味嘅，夠清啊嗬！我睇到嘛，我咩冇放嘛，我就放啲仔鹽味得嘅，係咯，試咯。嗰日食啊，888蚊2隻雞，嗰啲吊水雞。得咗，我冇要過，吊水係嘛？嗰隻風我攞個係空肉啊，我冇要嗰個，佢換嗰隻。雞靚就，我食個空肉，我而家雞冇食。肉就知道啦。得啦，肯定有嘅。聞都有香香。雞皮啱我啦。喂，冇咗啊！聞都有係有雞味啊嘛，香香。嗰啲肯定唉，甜麻湯啊，湯都 OK。嗱，雞皮哈，你睇啊，雞黃都好脆啊！又有嚼頭又脆噶，我同你講。嗰啲雞啊，講真句，一係我自己一個人食一個啫。冇，佢平時雞好大隻㗎，3、4斤重隻㗎，係神奇嗰河，嗰啲水啊，那個其他雞啊煲啲水啊，我知道啊，講其他嗰啲水啊，你肯定煲出啲雞啊，清臭臭。呢一個係放啲礦泉水煲嘅，雞仲要用啲鹽啊，可以擦個身喎。啱先你話要拆，我冇俾你拆嘅嘛。中意食雞皮喎。冇知幾爽咯，雞皮脆啊！我同你講，我雞到而家未有差評，到暫時講我未有差評我嘅。喂，嗰隻湯啊，神奇話，佢冇有啊！平時你要雕啲煎肉嘅骨頭鬆咗煲煲啊，佢冇使到。食雞啊，肯定係湛江佬識食，你知道嘛？你唔覺得啲肉係爽嘅咩？哇！冇話佢啲香味，好似我哋細細個時候嗰啲係。